關於 curve sketching 嘅第二部分咧，咁揾完 point of inflection 之後咧，通常我哋就會睇下條 curve 咧有冇一啲叫做 asymptote 嘅東西，中文譯做漸近線。所謂漸近線咧，就係想睇下有冇一啲特殊嘅線咧，條 curve 會有個趨勢咧係慢慢逼埋去嘅。咁當中所謂嘅逼埋去咧，其實就有幾款嘅。例如話嗰條 curve 咧，可以喺某個 x 嘅 value，例如喺呢度 x 等於負2嘅時候咧，嗰條 curve 咧會慢慢走上去，同埋走落去無限大，然後黐埋去中間 x 等於負2呢條虛線嗰度。咁呢啲咧我哋叫做 vertical asymptote。x 等於負2咧就叫做呢條 curve嘅 vertical asymptote。咁又或者有啲 case 咧，條 curve 本身咧嗰兩條尾咧會慢慢逼近於一條 horizontal line 嘅，例如逼近於某一個 y 嘅 value y 等於1咁樣。咁喺呢個情況咧 y 等於1咧就係呢一條 curve 嘅 horizontal asymptote。然後甚至乎咧有一啲 asymptote 可以係打斜嘅，例如話呢條 curve 咧喺 x 好大嘅時候咧，慢慢逼近於 y 等於 x 呢條斜線，但係逼近得嚟又唔會揩到咁樣。咁呢啲咧我哋叫做一條傾斜嘅漸近線，咁叫做 oblique asymptote。如果我哋喺畫 graph 之前咧，就已經揾到嗰啲嘅 asymptotes 咧，咁好幫我哋定到條 curve 最尾嗰一啲趨勢嘅，咁所以喺畫 graph 上面好重要啦。咁分開呢三款 asymptotes 嚟講啦，講下每一樣點樣揾啦。通常 vertical asymptote 咧就發生喺一啲除數嗰度嘅，通常。咁例如話，如果你除緊一個牽涉 x 嘅分母，而個分母 approach 緊0啦，例如話 x 你除緊 x 加2，咁所以當 x 等於負2嘅時候咧，個分母會非常之接近0啦。咁喺正嗰點就 undefined 嘅，咁但係喺負2嘅左邊同右邊少少咧，你都會除緊一個好細嘅數字。咁除緊一個好細嘅數字咧，好自動會令到個 y 咧除出嚟咧會非常之大。可能好正或者好負，咁所以咧條 curve 會升得好急，然後黐埋去中間嗰條虛線嗰度。咁所以往往你要揾 vertical asymptote 咧，你如果遇着呢一種我哋叫做 rational function 啦，有牽涉到 polynomial 嘅互相除嘅話咧，咁通常你會立一立個分母有冇邊個位其實 x 係代唔到落去嘅，個分母會零咗嘅，咁通常嗰個值咧就會出現一個 vertical asymptote 啦。咁當然唔淨止得一個原因嘅，有其他嘅 function 咧，可能唔牽涉除數，但係都有 vertical asymptote 啫。舉個例咧，例如 log x 啦。如果你記得 y 嚟 log x 嗰幅圖咧，本身佢可以去到好大嘅，即係話個 x 咧攞到好大咧，其實你依然計到數嘅。咁但係咧，由於個 x 咧唔準負嘅 ，log 唔準 log 負數。當 x 接近0嘅時候咧，嗰個 log x 咧就會逼近於個 y-axis。咁所以x 等於0咧，即係個 y-axis 本身咧都算係一條 vertical asymptote 嚟嘅。咁至於第二款咧，如果我哋想揾 horizontal asymptote 咧，咁horizontal 嘅 asymptote 通常會關個 function 嘅左右嗰兩條尾事嘅。咁所謂嗰兩條尾咧，就係講緊當 x 趨向正無限或者 x 趨向負無限嘅時候，究竟你計出嚟個 y 咧會唔會接近於某個數值？咁即是說咧，我哋就會去睇下咧，如果我個 function 係咁樣，咁我個 limit x tends to positive 或者 negative 嘅 infinity 嘅時候，或者我一併咁樣寫啦，雖然可以有兩個唔同嘅數字嘅，咁我一併寫 tends to infinity 咧，我睇下個 f(x) 咧會唔會逼近於某一個數字？咁當然啦，你寫得一個 limit 咧。limit 係有權唔 exist 嘅，咁但係如果你計到 exist 計到有某個數字存在嘅話咧，咁嗰個數字，例如喺呢個 case 咧，你 take limit x 趨向無限咧，你會計到個 limit 係1嘅，咁即係代表個 limit 存在，而且個 y 呢個 value 咧會逼近於 y 等於1嗰條線啦。咁所以你揾 horizontal asymptote 嘅方法咧，主要咧就係你要 consider x 趨向無限大嘅時候，嗰個 f(x) 嘅 limit 會係乜嘢？
咁所以如果我哋唔討論傾斜嘅 asymptote 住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做住一個例子先啦。咁我哋而家有一個function 啦，咁嘅形態嘅。咁如果我想揾 vertical asymptote 咧，我就會睇個分母啦。vertical asymptote， 因為我知道咧因為個分母 x square 減4咧等於 x 加2 x 減2啦，咁所以咧我知道喺-2同埋2呢兩個位咧都導致到分母0咗嘅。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個分子喺呢兩個數字上高咧就唔係0喎，因為-2 square 加1同埋2 square 加1咧都係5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喺呢兩個特殊值咧都會趨向於5除0，5除0會趨向無限嘅。咁所以我即刻會 conclude 咧x 等於-2啦，同埋 x 等於2咧就係vertical asymptotes 啦。咁至於 horizontal asymptotes 咧，咁我哋就會 consider limit x 趨向無限大嘅時候，個 function 會係乜嘢？咁呢個係個幾 standard 嘅 limit 啦。咁我哋做嘅方法咧就係上下除最高次方啦。咁所以上下除 x square， 然後1減4 over x square。當中如果你 take limit 嘅話咧 ，x 趨向無限大咧，呢兩嚿嘢都會0咗嘅。咁所以咧出嚟個答案會係1啦。咁所以你會話咧 y 等於1 is a horizontal asymptote。咁做嘅方法就係咁啦，一個 vertical asymptote 睇分母 ，horizontal 嗰個咧就睇 limit x 趨向無限大。識得揾打橫同埋打直嘅 asymptote 之後咧，其實我哋仲有一款咧 asymptote 可以係打斜嘅。咁打斜 asymptote 咧揾起上嚟比較麻煩嘅。咁我哋喺呢度咧會介紹兩個方法。咁講下個原理先啦。個原理其實同 horizontal asymptote 都好相似嘅，大家都係睇緊咧個 function 嗰兩條尾發生咩事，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睇緊 x tends to infinity 嘅時候嘅，咁可能係 positive infinity 啦，或者 x tends to negative infinity。咁但係咧，如果個 function 係出現 oblique asymptotes 嘅話咧，咁其實你會見到個 function 咧，其實一路升上去嘅，佢升嘅趨勢咧係接近於一條斜線。咁所以咧，如果你問 x tends to positive infinity 嘅時候，個 f(x) 係乜嘢咧？咁我可以好肯定咁答你咧，應該係呢個 limit 本身就唔 exist 噶啦。因為咧，如果佢跟住呢條虛線咁升，咁梗係升到無限大噶啦。咁升到無限大，咪即係個 limit 唔 exist 咯。咁所以我哋又唔能夠話直接計個 x 係無限大嘅時候個 limit 咧，然後嘗試去揾呢條虛線嘅喎。咁實質上數學上點做咧？咁我哋講第一個方法先。第一個方法咧，其實就唔多好嘅，我自己覺得，因為咧佢雖然容易做，但係佢嘅方法有局限性嘅。局限於邊度咧？局限於你個 function 咧，一定要係 rational function。rational function 即係有理函數啦。有理函數嘅意思係佢一定係要 p(x over q(x) 嘅形式，而當中咧仲要限制埋咧 p(x) 同 q(x) 係 polynomials。咁可以想像到呢個係好大限制嘅。你求其整一啲其他嘅 function 落去，舉個例 sin x，然後加1 over cosine x 咁樣，咁呢個已經唔算係rational function 㗎啦。因為雖然佢係相除，但係佢哋嗰啲內容咧本身都唔係 polynomial。咁而且咧喺 rational function 之下咧，你個 p(x) 同 q(x) 係 polynomial 得嚟咧，如果你要有 oblique asymptotes 咧，仲要滿足多一個條件嘅，就係咧個 p(x) 嘅 degree 咧要啱啱好高過 q 嗰個 degree 一格。一格嘅意思係咧，如果 p(x) 上邊例如係3次方嘅 x cube 加2x square 加4咁樣。咁如果要存在 oblique asymptotes 咧，下邊嗰個
function 嘅下面嗰個 polynomial 嘅次方咧，就要啱啱好係2嘅，即係話啱啱低過上面一格。咁後邊係咩唔重要啦，5x 加6咁樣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呢個 function 咧就會出現到 oblique asymptote 啦。咁如果係其他情況咧，就唔會有嘅。咁咩叫其他情況咧？舉個例咧，例如話，如果大家係相同次方，咁會點啊？如果相同次方嘅話咧，你會發覺咧，嗰條asymptote 咧將會係 horizontal 嘅。咁點解咧？因為如果你相同次方嘅話咧，你一 take limit 咧 x tends to positive 或者 negative infinity 嘅話咧，咁你會發覺你自動就會計到個答案係 over 4㗎啦。咁個 limit 會存在，咁會存在嘅話，咁即係趨向於一個固定嘅數值啦。咁即係 horizontal asymptote 啦。咁調翻轉咧，就係例如話，如果下邊嗰個次方，例如再高啲嘅話咧，例如去到 4x5 次方嘅話咧，咁你照樣去 consider x tends to infinity 咧，咁你會發覺呢個 limit 咧都係 exist 嘅，而 exist 得嚟咧，下邊嗰個分母咧仲要係大好多啊，大過個分子好多，所以呢個 limit 咧就會 tends to 0嘅。咁 tends to 0，咁都算係 exist 啊，都計到個數啊。咁所以咧，你依然會話 y 等於0咧，係一個 horizontal asymptote 嘅。咁所以唯獨是喺上面嗰個次方高過下邊嗰個嘅時候咧，你先至有可能揾到嘅啫。咁點解要高一格咧？可唔可以高2格咧？例如上面嗰個係 x 3次方，下面嗰個咧係 x，例如4x 咁樣啦，4x 1次方，可唔可以照做，然後揾到oblique asymptote咧？咁抱歉咧，呢個係唔得嘅，因為咧，如果你 consider 呢嚿嘢咧，你會發覺約莫當 x 去到好大嘅時候咧，我哋會相信上面嗰啲上面個 expression 咧，你會發覺會完全俾 x 3次方咧 dominate 咗嘅，後邊嗰啲 terms 咧，例如啲 x square 啊、x 啊嗰啲咧，相對 x 3次方嚟講係少好多啦。咁所以 approximately 個分子會似 x 3次方，分母 approximately 會似 4x。咁所以咧，你約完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咧 approximately 就係 x square over 4。咁所以除出嚟嘅比值咧，就唔係一個 linear function，呢度係 square 嘅。咁所以square 咗，咁即係話佢最終似一條虛線咧，嗰條虛線咧都係彎嘅。咁所以咁樣之下，我哋就唔會話呢條虛線仲叫做 asymptote 㗎啦。我哋話直嗰啲先至叫做 asymptote 嘅啫。咁所以就限制咗好多嘢嘅。咁如果滿足晒咁多個條件，講多次啊，個條件係上下都係 polynomial，而且上面嗰個高過下面嗰個一格。如果滿足晒咁多嘢嘅話咧，咁我哋相信會出現 oblique asymptote嘅。而揾佢嘅方法咧，就係你試下做一個長除法，將個 px 除 qx 真係除晒佢咁樣。咁我哋試下用上高呢一條做例子啦。呢一個就出現 oblique asymptote嘅 x 減3咁樣。咁喺呢度嚟講咧，個 px 咧就係 x 3次方減3x square 減4啦。qx 咧就係 x square 加1。咁啱啱好咧，個 degree 咧 px 就係3。QX 就係2，所以咧上邊嗰個高，下邊嗰個一格，咁所以我哋相信有 oblique asymptote啦。咁如果你要揾嘅話咧，你要做嘅就係真係將 PX 除 QX，即係話你真係做一個咁樣嘅長除法 ，x 3次減3x square 加 0x 減4，然後除 x square 加 0x 加1咁樣做晒個長除法。然後真係做啦，你會有 x 3次方加 x， 然後負3x square 減 x 減4，跟住係負3x square 減3，咁於是個餘數咧就係負 x 減1咁樣。咁當中要睇邊個咧？如果你睇翻上面幅圖咧，即係睇個答案嘅話咧，你會發覺嗰個 asymptote y 掉 x 減3咧，其實啱啱好就係你個 quotient 嚟嘅。咁即是說咧，如果你做完呢個長除法咧，你就會知道咧，所以y 等於 x 減3咧，
就係個 oblique asymptote 啦。咁當然啦，喺呢度咧就純粹你喺度對位嘅啫，即係話你做完長除法之後，你發覺咦 x 減3啱啱好對到上面嗰條線喎，咁你就當佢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冇解過任何嘢㗎，因為我哋冇解釋過點解個 quotient 咧就自動會成為咗個 oblique asymptote 嘅。點解咧？呢度做少少解釋啦。例如話，如果你真係做呢個 px 除 qx 咧，其實用翻呢個例子，你本身個 function 咧就係x 3次減3 x square 減4啦 over x square 加1。然後你做完個長除法咧，實質上就係你將上面嗰個 px 咧用咗一個division algorithm 嘅形式嚟到表達，即係話你將佢寫咗做 x square 加1乘 x 減3加翻個 remainder 係負 x 減1。咁然後當然你做緊個除數啦。咁於是咧，如果你真係分配翻個分母喺兩個 term 裏邊咧，你就會發覺第一個 term 咧個 x square 加1咧約咗啦，咁所以係 x 減3啦，跟住就加個 remainder 負 x 減1 over x square 加1嘅。咁至於點解我哋就會話呢部分就係個 oblique asymptote 咧？喺呢三行嚟講咧，其實個 f(x) 係冇改變過任何嘢，你只係做緊一啲運算嘅啫，但係同一個 function 嚟嘅。咁我哋點理解呢件事咧？就係如果你睇住第三行，即係最尾一行咧，你去考慮 as x 趨向無限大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後邊嗰個 term 咧將會趨向於0嘅。因為咧後邊嗰個 term 好明顯嘅，下邊嗰個係 x square 加1，上面嗰個係 x，咁你睇次方上咧，分母個 degree 係高啲嘅，咁所以當 x 好大嘅時候咧，分母係大好多，咁所以當你 take limit 嘅時候咧，後邊嗰個 term 就會趨向0嘅，咁所以你會相信咧 as x tends to infinity 咧，個 f(x) 咧就會趨向於第一個部分，即係 x 減3個部分，後邊嗰嚿嘢基本上係0，冇乜貢獻，咁所以你就會覺得咧 x 減3咧就會係嗰條虛線啦，條 f(x) 咧就會慢慢咁樣接近於個 x 減3。咁呢件事係必然會發生嘅，因為當你做long division 嘅時候咧，你必然會相信咧個remainder 嗰部分，即係話呢部分咧個 degree 咧一定要細過佢嘅。細過原本你要愛嚟除嗰個分母，因為呢個係你除完嗰個長除法嘅條件嚟嘅。你一日未做到呢個條件咧，你個長除法未做晒嘅。咁所以最尾咧個 degree 低過個分母咧，呢件事係必定會發生。咁所以你一定會話咧第二個 term 一定會趨向0，即係 remainder 嗰部分一定會最尾冇貢獻。咁所以成件事咧就會落晒喺前面嗰個 quotient 嗰度啦。咁做少少 summary 啦，就係由於喺 DSE syllabus 入邊咧，佢叫得你畫嘅 curve sketching 咧，其實佢都局限咗個 function 嘅樣咧，必然會係呢個樣嘅。咁所以咧，哪怕呢個方法好似好局限咁樣啦，但係其實冇所謂嘅，因為喺 syllabus 上高咧，其實你只會遇到呢個 case 嘅啫。咁當然，如果對其他中意數學嘅同學咧，你會覺得你淨係識呢個方法係好唔滿足嘅，因為你會相信如果個 function 係其他情況或者其他形式嘅話咧，哪怕佢可能有 oblique asymptote，但係我哋未識揾。咁所以接下來咧就會向大家介紹第二個揾 oblique asymptote 嘅方法。第二個揾 oblique asymptote 嘅方法咧，就唔局限個 function 任何嘅形態嘅。咁我哋用一啲比較基本嘅原理去做嘅。咁喺呢度咧，我哋假設我哋有一個 y 等於 f(x) 嘅 function 啦，然後如果我當佢有 oblique asymptote 嘅話咧，咁我哋會當咧嗰條 oblique asymptote叫做 y 等於 mx 加 c 啦。咁於是我哋嘅目標咧就去揾個 m 同 c 出嚟嘅。咁根據 oblique asymptote 我哋本身嘅意思咧，我哋會覺得係 as x 趨向無限大嘅時候咧，我哋個 f(x) 咧會應該非常接近於 mx 加 c， 咁就為之 oblique asymptote 啦。咁所以咧由呢一個 condition 咧，
我哋可以嘗試去揾 M 同埋 C 出嚟。首先我哋會揾咗 M 先嘅。如果要揾 M 嘅話咧，我哋會考慮左右除 x。咁所以咧，如果你左右除 x 嘅話咧，將會有 f(x) over x approximately equal to M 加 C over x。當你咁樣做嘅時候，由於你係考慮緊 x tends to infinity 嗰個趨勢，咁因為 c 係 constant 嚟嘅，咁所以當你 take 呢一個 x 趨向無限大呢個 limit 嘅時候咧，後邊嗰嚿嘢將會零嘅。咁所以咧，你會相信咧，第一個結論就係 m 咧應該等於 f(x) over x 喺 x 趨向無限大嘅時候嗰個極限值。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如何揾出 M 嘅方法 f(x) over x tends to infinity。然後如果你揾到 M 嘅話咧，咁即係話你根據翻呢一行咧，你會知道 C 等於 F 或者 C approximately equal to f(x) 減 mx。咁所以咧，亦都係喺 x tends to infinity 之下咧，你會相信個 C 咧就係呢嚿嘢喺 x 係無限大嘅時候嘅極限值啦。咁所以你就會揾到個 M 之後咧，就用呢一個方法計埋個 C 出嚟。咁我哋可以將呢兩個 formula 咧，用上面嗰個例子做多一次嘅。上面嗰個例子咧就係 f(x) 等於 x 負3 x cube 負3 x square 減4，然後 x square 加1咁樣。咁如果你想揾 M 咧，咁你就suppose 你係唔知道個 M 是否存在嘅，因為 M 本身係個 limit 嚟嘅。咁所以喺你計到之前咧，其實你未必知道佢係咪 exist 嘅。咁所以通常咧，我哋會 consider 呢個 limit 啦，我哋未必保證呢個 limit 存在。咁即係話 f(x) over x 啦，減3 x square 減4 over x square 加1咁樣。咁你做一做呢個 limit 啦，你會見到上同下都係 x 三次方嘅。咁如果你睇翻 leading term coefficient 咧，咁你 take 埋 limit 咧，應該就係1 over 1。咁所以你計到 m 係1啦。然後你再 consider f(x) 減 mx， 咁即係話呢嚿嘢 over x square 加1減 1x 呢一個 limit 又是否存在咧？咁你要通分母計嘅。咁如果你咁樣計咗咧 ，x square 加1，然後會個 x 三次方會減咗嘅，咁所以係負3 x square 減 x 減4。咁呢個 limit 都會 exist 嘅，而會得出呢個數字係負3。咁所以咧，你會計到 m 咧就係1，c 就係負3。咁所以咧，你會知道等於 mx 加 c 咧就係一個 oblique asymptote 啦。咁呢度咧就用咗第二個方法去計到嗰條 oblique asymptote 啦。同方法一最唔同嘅東西咧就係個方法二咧，其實我哋冇限制到個 f 係任何形態，所以理論上咧，你個 f(x) 如果牽涉到例如 sin、cosine 啊、exponential 啊、log 啊，如果佢真係有 oblique asymptote咧，應該呢個方法都揾到嘅。咁但係呢個方法喺 DSE 咧就應該算係歐 C 嘅。咁因為佢亦都限制咗佢自己嘅出發，係唔會出到一定要你用呢個方法嚟做嘅 function 啦，咁樣。